我哋點樣去培養一個內在大人，有質素嘅內在大人，去同我哋嘅內在小孩做一個安全對話。而第二課呢，就係內在小孩的模樣，作者進一步去讓我哋了解內在小孩有唔同嘅樣子啦。其實嘅意思就係潛意識裏面唔同嘅情緒啊。其實我哋細個嘅時候好多唔同嘅經歷咧，會令我哋隱藏咗一啲憤怒嘅情緒啦、羞愧嘅情緒、無助嘅情緒，點樣影響我哋嘅日後？呢啲內在小孩裏面嘅情緒，表面上冇嘢咁啦，咁但係咧，其實3、5、7日咧，周不時咧就會嚟滾搞下我哋噶啦。例如係我哋有陣時會俾一啲事情挑起我哋嘅無名火氣啦，又唔知自己點解好嬲啦。咁其實就係因為我哋以前細個啲暗火或者係嬲，我哋冇表達出嚟啦。而我哋點解會覺得自己不配得咧？就係可能以前有啲羞愧嘅情況咧，係冇好好處理啦。咁而細個嘅時候，我哋有啲訴求冇得到滿足嘅時候咧，亦都會形成我哋一個無助嘅內在小孩。而第三課咧就係講緊擁抱你的內在小孩。呢度咧有幾個唔同嘅信息想帶俾我哋嘅。第一個咧就係讓你真心超知的認同上印證啊。其實好多人都有呢個問題，但係未必會有留意到啦。其實我哋好多時好介意人哋點睇我哋，好需要別人嘅認同，咁就形成一啲討好型人格啦，或者係一啲救世主性格啦。